錄影有問題，可以最後先至同你切個問啊。可以貼街。咁同大家介紹翻啦，咁呢個就我哋嘅 Comet 嘅 4K 嘅 camera system。咁而家呢個就係嗰部主要嘅 camera control unit 就會喺呢一度㗎啦。咁另外咧，你哋會見到呢度咧有個插頭位啦，咁基本上我要插呢一個嘅 camera head，咁就會駁翻呢一個嘅。係啦，咁另外呢一個嘅話，如果到時如果你哋會轉我哋有一款叫做 electronic light guide 嘅話咧，嗰個 light guide 就會係插呢一個㗎啦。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放我哋嘅 USB 嘅，係啦。咁第一數嘅話，最主要係依三個嘅啫。咁 commonly 你哋會用到嘅話咧，就最多係呢一個，係啦，插個鏡頭。係啦，咁另外呢個咧就會係我哋另外一部咧就係 stand-alone 嘅一個嘅科技嘅一個叫做 recorder 啦。咁佢同我哋之前另外一個部又係有 touch glass 嗰個分別咧，咁其實佢就唔會有 encryption 嘅。係啦，咁使用方法都好簡單，陣間會再講。咁另外呢個就係我哋放我哋嘅 shaver 嘅，咁呢個就放 RF。咁由於我哋暫時嚟講咧，electronic light guide 咧未開始話即係常用嘅話咧，我哋會都有部叫 light source，就係最傳統嘅一個嘅 light source 會 stand by 喺呢一度嘅。咁最主要分呢四個啦。咁首先，如果我哋平時如果開 case 嘅時候咧，咁可以喺呢一度同事去望一望。係啦，咁呢度你見到一個加嘅符號嘅有個人仔，係咁撳一下，其實佢就會出咗呢個 interface 嘅啦。咁呢一個加嘅符號咧，咁就意思叫你 create 一個嘅即係我哋嘅 patient 啦。咁你就喺呢度打一啲嘅 information，咁同時可以過嚟望一望，究竟係可以打啲咩嘅。咁最主要都係 patient ID 啦、patient name 啦，同埋佢個性別啦，咁樣呢一個。係啦，咁你可以打埋佢哋嘅即係 task description 嘅，即係例如可能做 ACL 啊，或者做 RC 或者做 fair ankle 嘅 case。咁完咗之後咁撳 create 咧，咁其實佢就 OK 㗎啦。咁 create 嘅時候咧，咁上面佢呢個咧就會顯示翻啦。咁其實就嗰個即係個 capture， 即係你哋有冇即係影到相啦。咁另外嘅話，如果平時呢一個嘅話咧，佢都會recording 嘅話，你可以撳咗佢嘅話咧，咁其實佢都會有個 red dot 嘅，顯示翻佢嘅定而家佢錄緊嘅時間同埋呢一個嘅即係個鐘數。係啦，咁 capture 我哋撳咗一個咧，咁其實佢會有一個類似一個小嘅熒幕，話俾你知已經影咗相㗎啦。咁同埋數量呢度都會係即係增加咗咁樣嘅。係啦，咁另外佢嘅好處咧，咁其實如果當你插咗個手指之後咧，咁佢都會 indicate 翻究竟而家你嘅手指嘅 internal 嘅 storage 有幾多。咁同埋而家你見到呢個3.93個 TB 係講緊就係 exactly 佢而家呢部機內存剩低嘅容量。咁變相你可以即係知道究竟佢可唔可以即係夠佢 storage 佢哋個 case 咁樣咯。咁就呢一個就完㗎啦。咁如果你話即係如果唔使 record 啦，咁撳熄佢，係啦，咁其實就 OK 㗎啦。咁 in case 你話要 close K 啦，咁撳翻呢個減嘅符號，係啦，咁其實佢就已經就會幫你 confirm close K， 咁就 OK 啦。咁而家呢部機咧 default 咗佢都會 auto copy 嘅。咁 before 你真係開 case 之前，你呢度按翻開佢。插喺1號仔嗰度，因為我而家 auto copy 嗰個咧就 default 咗係 USB 1嘅，咁你插完之後咧，佢會呢度彈翻出嚟。你而家你個手指有嗰個擊數嘅話，咁就其實已經代表咗佢已經係即係升咗㗎啦，即係已經可以係即係 connect 到你個手指㗎啦。咁就試用方面就非常之簡單。係啦，咁另外如果 in case 佢話可能即係有啲短片方面話可能即係想即係轉 format 嘅話，就喺呢度教翻咯。咁就係 set up 教翻 file。咁而家就我教翻最 common。咁如果係好似video 嘅話，就係 MP4 啦。咁如果係即係相嘅話，就會用 JPEG 嘅。係啦，咁同埋如果有時候可能佢話想我啲 file 斬得冇咁即係可能斬得咁少，係啦，即係可能想時間長啲嘅話咧，佢就有一個叫 clip size，咁就可以減翻咯。咁而家我就 default 咗用200 meg 嘅。咁大概就你當一個嘅 video 嘅 clips 就可以錄1個鐘咁樣。咁如果佢話唔係，我都係想可能再長少少，咁我喺呢度再揀。咁呢度有好多 option 揀嘅，咁就可以即係最多去到32000嘅。係啦，咁佢變相你個就可以有陣時係就一段 clips 咁就錄晒所有 case 咯。但由於因為佢有陣時有啲舊嘅手指咧，佢會限制咗佢嗰個 clip size 咧，唔可以太大，所以變相有時候佢可能就要即係嗰個容量咧就唔可以話太多啦，所以而家就 default 咗2000 meg 先，咁基本上好多嘅手指都可以過到嘅。係啦，如果唔係有時候有啲 folder 可能佢可能係有多個可能2 GB 啊，咁就變相你去 copy 去第二個即係地方就未必 copy 到啦。係啦，咁就大致上就呢一個係啦 recorder 就呢一 part 啦。咁另外嘅話咧就可以講一講，如果佢真係駁落去係點樣先？係啦，咁呢一個好簡單嘅啫，啱啱有講過啦，我哋呢一個 camera head 呢個位置，咁其實佢呢度有個 up 嘅，係啦，佢有分方向。同埋呢個有個凹痕，咁
咁就可以插翻喺呢個位置度。咁而家你見佢啦，佢開咗機咧就會係呢一個嘅綠色啦。咁佢當佢 detect 咗之後咧，咁佢就會係藍色噶啦。咁同埋佢呢度咧會即係 show 翻今次而家係8次嘅試用咗次數係8次噶啦已經。咁等佢 default 咗入咗去先啦。咁呢一個嗱，咁入咗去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呢一度咧鏡頭呢一度咧係可以幫我哋做到個叫 white balance 嘅。咁其實就係右邊呢個掣。係啦，咁你可以駁完個鏡，駁咗支鏡之後，後尾攞個gauze啦，咁樣就做咗 white balance 先。咁而家由於冇鏡就做咗先啦，咁可能佢話我未必成功嘅，係啦，係啦，我睇佢成唔成功啦。係啦，佢而家就唔成功啦。好嘅啊，好嘅。嗱，咁而家就做完 white balance 啦。咁 white balance 最主要除咗呢個位可以做到啦，鏡頭可以控制到個 white balance 啦。咁呢一度你見到呢一個嘅主 mon 呢度都有個 white balance 嘅 logo 嘅。咁呢一度都可以 control 到。咁 in case 啦，如果佢呢一度嘅話咧，最主要呢兩個位置啦。咁佢而家呢個鏡頭駁好咗之後咧，做埋 white balance 嘅話咧，咁啱啱講過就係平時你哋會用呢一個傳統呢一個 fibre optic cable 啦。咁就呢度係啦。咁最主要呢度插嘅時候，呢度咧要打開 open 咗個 lever。係啦。咁而家咧放手，其實佢就 lock 死咗㗎啦。咁呢一面咧就照駁翻另外嗰個平時嗰個鏡嘅嗰個駁拉街個位啦。係啦，咁其實一撳 standby 嘅話咧，咁其實佢就會出光㗎啦。係啦，咁我而家閂咗佢啦。咁好簡單嘅啫。如果你話想校個光源，就呢度上下咁樣校翻，咁就可以㗎啦。咁呢一 part， 咁呢一個暫時擺到先啦。係啦，咁如果你話 light brightness 嘅話，可以呢度校啦。咁同埋呢度你見到都有個 brightness 可以校嘅。即係呢個主模度有 up down 呢個掣可以校嘅。咁你話另外嘅一啲嘅 function 咧，咁其實有時候你可能話啊，如果 surgeon 話可能想知道嘅鏡頭可以 control 啲咩 function 咧，咁呢度個 I 字嘅，中間呢個 I 字，咁一下咧佢就會出晒嚟㗎啦。係啦，啱啱我哋講緊長撳嗰個咧，佢就會係做 white balance 啦。咁如果佢係短撳嘅話咧 ，soft press 嘅話咧就會係校光度嘅。咁所以變相光暗其實除咗呢一度可以校啦，呢個可以校啦，咁同埋鏡頭都係校嘅。咁另外 recall 咧。係啦，即係要 recording 啦，或者我哋叫做 capture 啦，即係上下呢兩個掣。係啦，咁所以變相佢哋最主要會今日會用到就可能呢兩個，或者如果就可能要即係平時同事喺出面幫手撳一撳，呢個出面直接呢度撳都可以嘅。咁 zoom 嘅話咧都可以靠呢一個左右去做翻呢個嘅校翻啦。咁 light source 嘅話，但係最主要我哋都係直接用呢一個就係最快嘅啦，就呢度去 control 翻就可以嘅啦。咁就呢個可以直接將佢熄翻先。咁同埋另外嘅話，如果有時候可能話啊 zoom 嘅話，佢可能即係未必上咁多掣啦。咁我哋都可以將呢啲嘅 function 幫你 disable 咗嘅，例如即係 zoom 啊，或者呢啲嘅 brightness 啊呢啲，因為其實除咗呢啲 function 可以即係直接喺呢個 mon 度校到啦，咁同埋呢一度啦，咁其實就可以即係有呢個 menu 呢個位置都可以即係選擇到嘅。係啦，咁由於我啱啱鎖咗嗰個屏幕啦，因為鎖咗屏幕嘅話就係 ensure 你其他依啲嘅話咧就即係唔可以即係 high 到時候就會即係唔小心 high 到 kick 到個 function。係啦，咁另外嘅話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就可以呢度校翻就係我哋嘅 video setting 啦。咁呢一度咁其實就啱啱講緊 video setting 嘅話，係啦 video setting 嘅話你可以見到可以校翻個光暗度 zoom。sharpness 同埋個局 size 嘅，咁大多數嘅機會可能會喐到嘅就係 brightness 同埋個 zoom 咯。咁所以變相如果話 surgeon 話可能唔想話，即係有時候撳到個 camera 話會可能即係可能唔想撳到就係有無啦啦 zoom 咗嘅話，我就可以 disable 咗呢一個 function。咁到時候你哋就係用翻 menu 呢一度幫佢去校翻喺 video setting 嗰度，咁樣可以再校翻個 brightness 同埋個 zoom 嘅 function 咯。最主要係呢兩個多嘅，係啦。咁另外嘅話，同埋就本身佢另外嘅話。係啦，另外仲有機會嘅話就 procedure menu 啦，咁大多數我哋會 default 咗係 arthroscopy， 或者有時如果佢真係 for 細裝嘅話，就用 small 裝 arthroscopy 呢兩個 mode 啦。咁另外 user menu 就係 for 可能有個 surgeon 佢有個 preference 嘅，咁你可以即係 save as 可能 for 某一個 surgeon 咁樣用都可以，都冇問題。
咁另外 display 呢個 config 嘅話咧，咁最主要佢哋大多數啦會用到就係呢個叫做 aspect ratio 嘅。咁有機會嘅話咧，佢哋有時候咧會見到有個鏡頭咧，有啲會 cut 咗個 image， 即係成個本身你會見到一個圈圈嘅完整嘅圈圈嘅。咁有時候你會見佢有機會 cut 個 image 嘅話咧，就試下用呢個 underscan， 咁就會將個圓圈縮翻細㗎啦，就會係 refine 喺呢個 screen 嗰度咯。係啦，咁最主要係有呢啲 function， 我哋大家多數要知道嘅。咁另外 system config 嗰啲就大多數就會少啲，會比較少啲會用到啦。大家都可以俾同事望一望，大概裡面係有啲咩？係啦，咁就係大多數啱啱我講個 camera head button 啊，大多數我會 disable， 如果到時要 disable function 嘅話就係呢度㗎啦。可以教翻每一個嘅掣，佢裡面代表嘅 action 啦，或者係佢要嘅究竟係 long press 啊、soft press 啊，或者係long hold。係啦，咁就可以呢度教翻嘅。咁另外呢，所以呢啲就比較少㗎啦。咁所以呢啲大多數都唔會話太用得着。係啦，呢一個。咁呢一 part 就會係大致上喺呢一度可以做得到㗎啦，呢個位置。咁另外嘅話咧，就可以再講埋呢一個嘅 shaper 啦。咁 shaper 嘅話咧，就本身佢哋而家跟住嘅話咧，就會有一支我哋呢個係 for 我哋做spy 或者 UV case 佢有機會用到嘅 shaper， 係 for 大盒嘅我哋叫。因為如果 for small draw 我哋有支係 for 細盒嘅 shaper handpiece。咁而家同時我哋睇一睇呢一支先。咁開咗機之後啦，咁其實佢會有兩個嘅 touch screen 啦。咁其實佢係播任何一個 port 都 OK 嘅。佢係放晒我哋所有無論 shaver 啦，或者有機會會見到我哋有嘅 electric 嘅一啲嘅 power handpiece 咧，其實佢哋都會 detect 到㗎啦，因為佢係一個 auto detection 嘅咩嘅。總之我哋插咗咩佢就會 detect 到究竟係咩㗎啦。咁同埋最主要記住開完機之後咧，咁 before 我哋插之前咧就冇插咗個 shaver， 我哋駁完機先插 shaver， 因為有機會會出 error code 嘅，係啦。就而家咁插咗啦，咁而家嗱，所以你插咗佢就會知道自己 sense 到我係 shaver handpiece 咯喎，咁樣。咁駁完 shaver handpiece 之後咧，咁我哋先再駁shaver blade 落去，係啦。咁 shaver blade 嘅話都平時都差唔多，都係呢度佢會有個即係箭嘴啦，教你留翻呢個方面，推佢入去，係啦 ensure 佢已經係即係 fully fit 咗入去㗎啦。咁呢一個，咁好簡單嘅啫。咁而家你見到我哋中間呢個位已經其實插咗一個有線腳掣㗎啦。咁有線腳掣嘅話咧，佢會 integrate 翻嘅。如果呢度咧着咗顏色嘅話，即係代表而家我哋 control 緊呢一支嘅 handpiece。因為有機會有啲 case 佢可能要用一支 shaver， 用一支嘅即係power handpiece， 咁佢有機會個腳掣要轉嘅。係啦，咁而家我哋呢個可以 hand control 啦。咁 hand control 嘅話咧，呢個就係嗰個 on off 掣，係啦。咁 on off 掣完之後嘅話咧，呢一個就會係嗰個我哋叫做轉 mode啦。咁而家就係 forward， 係啦。咁再轉嘅話咧。呢個就係 reverse， 咁再轉就係 oscillating 啦，係啦，就會係呢一個。咁另外嘅話咧，較速度嘅話咧，就可以由呢一度，係啦，咁啊呢度自己去即係去 adjust 翻嗰個嘅轉速，係啦。咁話 in case 如果唔係喎，可能我駁咗呢支 handpiece， 咁我想轉個腳掣點樣做咧？咁就會呢一度咁一下 move 個 full switch， 咁佢就會去咗呢一部機嗰度啦。咁就變相咧可以由呢一個控制呢支 handpiece 就轉咗過嚟控制呢一個，咁所以變相佢就可以一部機駁兩款唔同嘅 handpiece 咁樣去做翻呢一個 function 嘅，係啦。因為大多數佢哋出面大多數就會係一支 shaver， 有時可能會駁一支 sectional saw， 係因為佢哋有陣時啲 case 我哋都要用呢兩個 common use。咁另外呢個你見到個無線符號嗰個咧，咁其實就負責駁我哋啲 cordless 嘅。咁 somehow 而家我哋都好少即係再用 cordless 㗎啦，因為始終佢有線嘅話就會比較 reliable 啲。係啦，咁如果 in case 嘅話，佢呢個 menu 裏面仲有啲咩教啦？咁其實就呢一度可以撳落去。第一個咧就係教嗰個聲音，係啦。咁有啲時候可能如果 surgeon 中意，可能踩完之後聽到係講 oscillate reverse 嘅話咧，轉人聲，咁佢就會真係有個人聲讀出嚟㗎啦。係啦，如果唔係嘅，你就教普通嘅聲音就 OK 啦。咁呢個就教翻嗰個screen 嘅光暗啦，左右你可以校翻個光暗度嘅。咁呢個就係 day to day 啦。咁 day to day 即係講緊我一閂咗之後咧，咁佢會係 draw 翻我哋最後 adjust 嗰個嘅速度，咁佢就會 day back 翻去嗰度。係啦 oscillating 呢一個嘅話咧，咁其實就係講緊每一次 on off 嘅時候，佢開關嗰個 brake 嗰個位置係究竟係 close 個 window 啊，就係打開個 window。我哋呢個就可以自己校嘅呢個。咁另外呢個嘅話咧就係 oscillation 啊，就係講緊我哋啱好似 oscillation mode 嘅話，究竟佢每一次轉係轉幾多個 cycle？ 咁其實佢部機 set 咗咧就 default 就係5個 cycle 嘅，咁最多你可以 set 到9個。咁如果有時候佢話有啲地方可能即係比較可能
容易會即係 jam 㗎，會 clot 嘅話，就可能再較大呢個 cycle 啦。咁呢一個。咁另外嘅話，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我哋個 hand reach 一個 hand button control 咧，就係 disable 佢嘅。因為有時候有啲商場可能 prefer 就佢哋中意踩腳掣，但又驚可能個手掣唔小心揩到 activate 咗佢，咁就會可以 disable 咗呢一支嘅手掣咯。咁就多個 option 可以揀咁樣嘅。咁另外呢個就係個腳掣啦。咁就係呢一個係講緊佢踩到最盡嘅時候，踩少少嘅時候啦，咁佢會係慢慢加速，踩到痕嘅時候佢就係 fully 100% 嘅速度，咁就會係呢個。咁如果你 off 咗嘅話，佢就係純粹得個 on-off function，就係靠嗰個速度自己去選擇咯。所以大多數我哋呢個都會剔咗嘅，咁就等阿 surgeon 自己踩，自己控制個速度咁樣。咁另外呢啲就係 language 同埋 setting 啦，咁就大家同事應該比較少會接觸到，係啦。咁大致上就會係呢樣咯。所以就記住即係如果用呢個時候就千祈唔好一開咗就即係插咗個梳俾你先，即係先插入去，因為佢就會同你講要你再 check 嗰個 brace installation 係咪做得唔好，係啦。最主要留意呢樣嘢，係啦。咁同埋呢一個佢本身佢哋都係可以 up down 咁樣裝嗰個 shoulder blade 咯。咁大多數都係向自己多噶啦，係啦。咁如果 in case 佢要嘅話就可以向下，因為我哋另外 small 裝嗰個就可以360度扭嘅。如果我哋細骨嗰支嘅話，係啦。咁就最主要就依 part shaper 嘅話就會係。咁另外嘅話咧，咁可以再講啦，就係 RF 啦。RF 嘅話咧就係 commonly 其實我哋都會有3款可以去揀嘅，係啦。咁90度嗰支我冇帶過嚟啦。咁平時如果你或者做 shoulder 或者做咩嘅話比較多就係90度。咁50度就係做 knee 嘅，呢支就係50度啦。咁另外呢支就係 for small joint 嘅，就30度。咁其實佢呢部機嘅好處係咩咧？就係佢 for small joint 就算30度呢支咧，佢都可以係叫做intra joint 嘅temperature monitor， 即係佢 mon 到究竟個即係個 joint 裏面嘅 temperature。咁如果佢高過某一個溫度，佢就會出 alarm 㗎啦。咁其實用法就好簡單嘅，因為你見佢哋大多數咧，呢啲都係3偏嘅 design 嚟㗎啦。同埋佢有一個好似你當一個好似卡一個 sensor 咁樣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支 hand piece 插咗佢咧，佢就會 default 咗一個 optimal 嘅一個嘅 value， 無論係 L-brace 同埋個 coax。咁其實你插咗之後，你見到咧，其實佢就已經係即係 default 咗佢嗰個 L-brace mode 就係3咯。咁呢個 coax 就係2嘅。咁 coax 我哋最多就只去到2嘅啫，係啦。咁如果 L-brace 嘅話咧，佢就可以去到5嘅。所以如果你要 adjust 嘅話，喺呢度咁自己再加上去，係啦。呢度再睇先，呢個可能要用翻另外嗰支。因為平時90度嗰支就可以再升嗰個50，即係校到最多係5嘅，係啦。咁另外呢個就可以校嗰個 volume 啦，呢一個。咁另外 setting 嘅話，呢度咧就係啱啱講過呢個 temperature monitor 咧，咁我哋可以自己 set 嗰個 point 嘅，係啦。咁而家係講緊我用翻睇先，係啦，因為而家用緊華線，係啦，咁就變相係啦，冇辦法用緊華線，睇先，我突然間再轉翻去先，係啦。咁而家佢就可以自己搞翻啦。咁 commonly 咧，我哋會 set 咗係大概50度左右，係啦。咁 around 佢如果高過呢個 temperature 咧，佢就會通知阿 surgeon 話可能要再可能即係可能沖翻啲水入去個 joint 度降翻個溫度咁樣，就 ensure 嗰度就唔會有 necrosis 啊，或者有啲即係會 over temperature 嗰個情況，係啦。咁另外如果佢即係話佢唔需要個 function 嘅，咁你都可以 disable 咗佢，就用隔離呢個掣，係啦。咁 most likely 佢哋都會用噶啦。咁另外嘅話，我哋都可以除咗呢一度你見到咧，佢可以我哋呢啲嘅 probe 咧，佢都可以用 hand control 嘅。咁黃色都係 L-brace， 咁呢一個嘅藍色就係 coax， 係啦。咁最主要除咗呢個可以喺 hand control 之外咧，咁佢都可以駁個腳掣。咁個腳掣咧，咁就要係喺後面呢一度呢個位置，係啦，尾嘅呢個位置嗰度咧，佢呢度有個灰色嘅位置咧，可以插過個腳掣嘅。我哋有冇買？呢度個腳掣有，但係暫時因為佢有少少 back order， 係啦，遲啲會有嘅。咁最主要咧係要同時留意翻睇先，係啦，呢個位置。咁其實佢就會係喺呢個位置左右啦。喺左下角係啦，左下角左右嘅位置。咁記住我哋駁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個有個 retract 嘅符號，記住拉一拉佢，係啦，掹佢嘅時候都係拉一拉佢先掹，就唔好一嘢扯，係啦，咁一嘢扯嘅話咧，佢就會 broken 㗎啦。係啦，最主要係呢個 step 嘅啫。咁你駁完之後嘅話，就變相你就可以用翻呢個嚟做翻個foot control 咁樣。咁都係一樣，呢個就係 L-brace， 呢個就係 coax。咁中間呢個掣咧就係校緊嗰個嘅呢一個嘅 L-brace 嘅呢個嘅 power setting，
係啦。咁其實 handpiece 佢呢個都有粒嘅，咁呢個其實佢都係攞嚟就係校 LB 嘅啫。咁 Coax 嘅話咧，一定都係要敷翻呢一個嘅呢個 screen 嗰度 control 翻嘅，係啦。咁大致上呢一個就會係呢個 situation 啦。咁同埋就變相佢哋都會呢啲 probe 裏面佢都會係跟住另外一條就係 suction 咯。咁你就駁翻平時駁翻嗰條 suction 喉就 OK 㗎啦。係啦，咁同埋另外你見到佢呢度咧，點解佢哋會有個 returning pad 咧？因為呢部機除咗可以放呢個 bipolar port 之外咧，佢可以放 monopolar 嘅。咁 in case 佢要當 monopolar 嘅時候用嘅話咧，咁記住就用翻插翻個 patient pad 喺度啦。係啦。幾時嚟 mono 幾時嚟？佢 base on 你嗰個，佢會係一插咗入去嘅時候，佢 sense 到咧，佢會有個俾你揀翻。係叫做，因為呢個佢本身已經 sense 到我哋有呢個 card 咧，佢就會 default 自己入咗去 bipolar function 嗰度㗎啦。即係你呢度將會啲三支都係 bipolar。係 bipolar 嚟嘅，因為其實呢部機佢你當一個係 additional 嘅 feature，佢可以俾你當 monopolar。因為其實somehow以前佢哋未有呢啲 bipolar 呢啲 plug 之前咧，係啦，佢係 diaphragm。因為以前可能同事都有見過，我哋有一隻係可以係駁你哋平時嘅 ESU pencil， 但係就係駁另外個。即係嗰支 electro 就轉咗係好似佢哋呢個 probe 嘅樣咯。咁嗰款咧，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去用翻都 OK 啦。咁即係你係當部機多一個 function 可以去揀。我有冇啊？Universal 嘅放心。Universal 平時你哋嗰啲 returning pad 咁樣駁翻就 OK 噶啦。咁只要你插咗 pencil 同埋 returning pad 之後咧，咁佢就會俾個 mode 俾你去揀翻，你就揀翻叫做 ESU pencil mode 咁樣，其實佢就會入到個 mode 噶啦。係啦，咁大致上呢一 part 就會係咁啦。咁再睇一睇同事會唔會有咩再問一問？